咗依集先啦，錄咗18集先啦。哇，18真係鬧到黐線喎，我真係會。係咩？我都唔知個 topic，我係唔知個 topic。我哋講咯，我哋講，唔係我想問下你，我哋講呢個 topic 係你係從邊個角度去講？因為好多成件事我可以好似我係新聞報道咁樣講，我可以究竟發生咗咩事？講完之後再加埋我自己個 commentary 入去都得。其實係兩集嚟㗎啦，你可以講係咩事，係當係新聞咁樣講，發生咗啲乜嘢事，咁係一集啦。如果有興趣繼續聽我哋討論今次呢件事嘅，我哋呢個係18+ 嘅，可以再講多一集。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可以分開兩集。咁啊，扯佢去睇埋。你因為可以即係點講？我哋可以好多人都唔知係咩事根本。你講嗰陣時我都唔知咩事，我即刻上，我問我老公，跟住上網睇我先知，所以。你想諗 University of Michigan 咁嘅嘢出嚟？嚇？你想整就可以啊。係，我覺得可以係當新聞，即係一集係消防啲，另外一集18。即係一個係完全冇話你自己意見，係啦，新聞報導嘅，係報導俾我知，係冇錯。我會問問題。大家好，我叫嘉欣，我係 Ricky，我叫做 Doris，我住喺 Sacramento，我係住喺侯斯頓嘅香港人，我係住喺德州嘅加拿大人。歡迎大家收睇講咩？東東啊 OK 好。Hello， 大家好，又到禮拜六準時出面講乜東東啊，有嘉欣媽媽，有C好多，有我 Ricky。第一次睇我哋片，我哋講下用廣東話講下北美生活，或者用北美話講下廣東生活，完全冇。喂 anyway， 今日就真係北美新聞 feel 啦，actually 都過咗成個禮拜零啦，咁就原來咧好得意喎，呢件事咧一發生嘅時候咧，話直情好似犀利到好似即係嗰啲即係警察追賊咁樣，話每個鐘頭有不停咁報導俾我睇咁樣咧，即係我以為話哇咁犀利報導得咁緊要，但係咧竟然間兩位同事係完全冇聽過嘅，因為你不嬲你係追開運動啊嗰啲㗎嘛，係運動新聞，你不嬲有追開㗎嘛。全個美國嘅一半嘅人都會咁樣啦，即係咁嘅意思啦。我想講我老公，男性，因為其實佢依個新聞咧係有分開咗兩節嘅。咁我哋首先等你報道喺呢個新聞，因為CEO 佢唔係好知道係咩事，但係以我所知係分開咗兩段，因為有兩，即係因為依樣嘢發生係有第一樣嘢發生，第二樣嘢發生。我老公係知道頭嗰一半，唔知道另外嗰一半。哦，OK，佢都係追蹤得好。我以為你係想講話，我哋報道完呢一集之後咧，我哋之後再會出一集係點樣去發晒。可以啊，係啊，睇佢點樣去解釋。今集係純粹係新聞報導，即係一個係。咁我哋大家都知道發生咗啲咩事。呢一集就係新聞報導，之後會出或者之前可以討論睇下大家有啲咩意見。嗰一集咧就叫做新聞透視 ，OK？ 咁啊，新聞報導咗先。咁啊，報導發生咩事咧？咁咧就 University of Michigan， 咁啊即係密西根嘅大學啦，有 Wolverine 唔係密西根州大學，唔係 Michigan State 啊 ，OK？University of Michigan Wolverine， 咁啊出咗名，好老牌大學嚟噶啦。Wolverine 係乜嘢啊？即係佢個 mascot。佢 mascot 咪 Wolverine。咁點解 Stanford 叫 Cardinal 先冇意義嘅？佢揀咗棵樹咁嘅意思。明白。OK。咁啊 Wolverine 咁呢個 program 咧，咁呢間學校好出名啦，即係世界有名嘅學校啦。咁喺 Ann Arbor， 即係喺底特律附近嘅，即係 Michigan 中間啦，正中間嗰度。咁咧佢哋就有個 football program， 又係好老牌噶啦。即係你大家喺北美喺住美國咁多年都知啊 ，football 係呢度嘅人嘅生命啦嚇。美式足球永遠係第一噶啦，每個週末都係即係大家都睇。咁 University of Michigan football program 係好出名嘅。咁其實即係 anyway 啦。咁過去呢個唔係啱啱呢個禮拜三，再之前嗰禮拜三咧，就佢哋有個 coach 就俾人炒咗。咁啊，點解我可以講到時間點咧？就係因為真係每個鐘頭無啦啦咁樣彈下咁樣嘅。咁啊，發生咩事咧？就俾人炒咗喎。咁我講咗之後先好唔好啊？因為嘉欣你知之前啊嘛，所以你可以補翻之前嗰啲新聞落去。咁啊之後，咁啊佢係12點幾翻學校就炒佢之後咧，跟住呢個人咧，呢個 coach 咧就翻咗屋企，就 allegedly 啫，所有嘢都係 allegedly 啫。你講咧，你 Doris 睇到皺晒眉頭，你係咪想知道佢點解俾人炒咧？咁佢而家會透露啊嘛，慢慢透露啊嘛， OK，係咪啊？你想我等緊咯，你而家等緊點解 ？OK，你講佢點解俾人炒咧？就係學校話有人報串話你同你嘅 staff 搞埋一齊。OK，咁呢個 coach 係已婚人士，有小朋友。已婚人士有3個仔女噶啦。咁佢個 staff 係男定女啊？都係女，都係白人。呢個 by the way 有一個重要啲嘅
嘅 talking point 嘅，就係呢個 coach 咧點解俾人炒係一件咁嚴重嘅事咧？對所有即係雖然我唔係 Michigan 嘅人，但係都嚴重嘅事嘅，就係因為佢係呢間學校裏邊第一個黑人嘅教練，第一個黑人嘅 head coach。咁你都明白喺呢個國家啦嚇，即係通常 unanimous 過去150、180年咁多年嚟嘅 football program， 傳統性通常打波嗰啲人就係黑人，啲 player 係黑人，因為跑得快啊嘛。但係通常揸咪叫佢哋 coach 嗰啲咧，通常係白人嚟噶嘛，係 unanimous 噶啦，係咪先？咁所以有女人做 coach 已經係一件好大件事啦。但係有個黑人去一間咁大嘅學校去做一個 head coach 係一件更加大嘅事啦。哇！如果黑女人咪仲勁。唔知會唔會發生啦，但係就未發生過啦。OK， 咁佢俾人炒咗之後咧，仲要因為佢炒咧by the way， 另外一個故事嘅 background 就係咧，通常呢啲咁樣嘅學校炒 coach 係好正常嘅。OK， 因為呢啲事都唔係第一次發生。唔係，即係意思你你講話炒 coach 成績炒 coach， 因為你成績唔好啊，或者你即係嗰個 record 唔好啊，嗰啲咁嘅嘢咪炒好正常啫。冇成績唔好咁樣炒，但係今次炒係因為有原因去炒佢啊嘛，所以令到佢剩低個14個 million 係冇晒㗎，即係冇 severance 唔會 pay 佢嘅。OK， 咁跟住咧，咁啊 aftermath 發生咩事咧？就係呢個人就話就俾人炒咗，跟住翻咗屋企先嘅。翻咗屋企就同自己嘅老婆 allegedly 係 confess， 就話我俾人炒咗，因為點發生咩事。跟住咁可能個老婆嬲啦，唔知有冇嬲啦 whatever 啦。跟住咧就有個跟住咧佢就自己揸咗架車就去咗嗰個 assistant， 佢就已經 at this point 就唔係叫 assistant， 叫佢 girlfriend 啦，去咗個 girlfriend 嘅屋企，仲要係破門而入。即係人哋唔想同佢開門咁啊，破門而入。咁破完入之後咧，就衝入去嗰個女性，其實係女仔嚟，20歲嘅啫。佢個 kitchen 嗰度攞咗2把牛油刀，同埋一把鉸剪。跟住咧就對住自己，就話俾個女仔聽：我會喺你面前死俾你睇。你真係死俾你睇。因為係你而家 ruin 咗我嘅生命，因為你 ruin 咗我嘅生命，所以我要你睇住我死，而令到你隻手沾污我嘅鮮血。Literally 咧係將佢嘅英文直譯做中文噶啦。OK， 咁跟住個女仔驚啦，所以就打911報警。點知一打過去嘅時候咧，個警察已經出現啦。即刻出現喎？點解咧？係佢個另外嘅男朋友。唔係，因為咧個老婆，因為佢去翻咗屋企先噶嘛，跟住去到老婆已經打咗電話叫警察跟蹤佢，因為見到佢精神狀態個情緒係有問題，就打定電話。哇！老婆好醒目喎。咁點解個警察又知佢邊咧？就因為個老婆喺個老公身上裝咗嗰啲 tracker。咁勁啊！咁即係不嬲都裝，或者不嬲都有嘅，不嬲都有嘅。咁佢老婆都已經知道乜事噶啦。咩啊？佢哋唔係啊，不嬲發生咩事喺學校發生㗎，佢要發生嗰啲嘢喺學校發生嘅。OK， 唔係，即係我覺得如果佢成日去佢嗰個女朋友屋企偷食嘅話，咁咪老婆已經知啦。喺學校發生都話偷食。OK， 我知，你而家講清楚。anyway 就係咁啦。咁跟住就咁聽落，大家都有成日以為我可能講嘢誇張啊嗰啲咁嘅成啦。但係呢個咁嘅人咧，就當場俾人捉咗，警察梗係捉佢啦，大佬你攞住武器噶嘛，係咪先？係。跟住第二日即刻上庭喎，哇犀利！咁快嘅？跟住唔係因為上庭就唔係話判佢 yes or no， 只係判佢可唔可以 set bail 俾佢走啫。保釋佢咁25000蚊就俾佢保釋，就但係而家有3個 charge， 一個 charge 就係 charge 佢 stalking 呢個女仔，第二個就破門而入，第三個就係手持武器。OK， 就係咁啦。咁暫時係咁多。咁出片之前會唔會發生其他事我就唔知啦。OK， 咁有咩補充啊 Kayan？ 冇乜補充咯，佢講得係我聽佢仲知先過我，去追蹤早過我，係啦。咁我都係
臨急抱佛腳咁啊！睇下。咁知唔知道呢個 coach 同埋呢個20歲個女仔個關係有幾耐咧？唔係最近嘅幾年㗎啦，好似話。佢有講咧，其實或者補充翻少少啦，就係、我聽嘅我睇嘅咧就係佢講嗰啲 report 就係其實佢哋先頭咧已經有人即係有人懷疑佢哋有關係嘅時候咧，已經同咗佢哋嗰個athletic department 講，咁佢哋已經係有調查佢哋嘅。咁當時咧，佢哋就兩個都否認佢哋有關係，然之後佢哋有 check 埋佢哋嗰啲記錄啊。即係佢哋通話記錄咧，咁就係佢哋話咩都揾唔到㗎，咁根本上就係冇證據之下，咁 OK，咁呢個又 deny，呢個又 deny，兩個都否認嘅，又揾唔到證據嘅，咁即係 nothing 啦，係咪？咁佢就繼續做佢嘅 coach 啦，係咪？咁之後我唔知道佢係即係我個 timeline 唔知道呢件事係幾耐之前發生啦。咁好似都係一年㗎，即係都唔係啱啱10月啊，其實係咯，好 recent 嘅。第一次 investigate 佢係10月，係啦，咁之後依家點解突然之間會炒佢咧？咁我 correct me if I'm wrong 啦嚇，咁就係因為佢哋係分手，或者個女仔唔想禮拜一嘅時候分手係咁個女仔唔想繼續呢段關係啦，就同佢分手。咁我唔知道係咪個女仔自己去 approach，即係要將呢件事揭發。咁佢就同佢哋講話，其實我哋係有一齊過嘅。然之後佢仲有證據去證明佢哋有一齊過嘅。咁所以喺有證據之下呢，咁大學就即刻係咪啊？即時就嗱呢個我就有啲 salty 嘅補充。OK 好。點解咧？即係佢個女仔點解話禮拜一分手，禮拜三先至又話報串咧？就係因為佢分手，但係就唔 clean，個男嘅想繼續。咁但係有冇講？你有冇知道點解個女仔想分手啊？我唔知喎。因為知唔知呢個男幾過分咧？就係過分到喺 DoorDash 定係唔知 Uber 乜鬼嘢啦。grocery 嗰個 service 去買 Plan B， 仲要寄去學校。OK。Plan B 啊 ，Plan。我知 ，OK，我 so。咁跟住個女嘅唔知想 keep 定唔想 keep 定乜鬼嘢啦，但係即係佢已經即係黐到餡㗎啦，有餡㗎啦。唔知有冇餡啦，但係 Plan B 咁點知有冇餡？即係就係防止有餡，防止有餡啊嘛。咁可能個女嘅想有餡，但係個男嘅逼佢冇餡。咁跟住咧仲會話你食呢個 Plan B，跟住我仲會 double 你嘅 salary。佢有權 double 佢 salary 嘅咩？佢嘅 system 嚟㗎嘛。咁我唔知係咪咁嘅原因，但係知道嘅嘢就係個女嘅禮拜一想同佢分手，跟住個男嘅應該唔想同佢分，跟住總之啊禮拜三阿嘉欣講得好啱啦，就係禮拜三嘅時候咧就話你之前喺度 investigate 嘅嘢，你而家需要嘅嘢，其實我就係嗰個人啦，佢就提供咗所有。即係我之前係講大話㗎，我而家係透露啦。其實佢之前有冇講大話我都唔知嘅，但係咧我話商榷嘅地方咧，唔係話嘉欣講嘅嘢唔啱啊 timeline wise。Okay。我係想講商榷嘅嘢就係其實個學校想開佢刀。之前借道義，而家借道義。係啦，之前 investigate 嘅時候可能已經有證據，但係嗰陣時學校仲要繼續打波。OK。但係而家決定咗，因為學校入唔到 playoff， 攞唔到 championship 啦，淨係去到 bowl game 啦。咁即係基本上係 performance 嘅問題啦。咁 performance 嘅問題，咁而家既然都係啦，又炒埋一碟，又有所有資源，用呢樣嘢嚟開佢刀啦。即係個 timing wise 係咁咯，我覺得個 timing 係咁咯。你覺得係炒佢係有2個原因嘅，係超過1個原因嘅。唔係炒佢係因為 performance 真正嘅原因係 performance 唔好，但係如果既然你自己都搞到一鑊粥嘅話，咁我咪用呢個原因嚟炒你，我連嗰14個 million 都唔使俾你啊嘛。OK。即係我意思，我想講嘅就係嘉欣講嘅嘢唔係錯，只不過我覺得學校其實一早已經知㗎啦。仲有一陣嘢嘅。OK，performance 個 lay off 咧就係有 severance pay 嘅。佢直情
因為你簽咗嗰個 contract，而家就係 fire，而家係 fire with cause 啊嘛，due to 哦 school with cause misconduct 啊嘛。咁 misconduct 係另外一樣嘢嚟嘅。versus 你如果你簽咗3年約，咁3年約跟住，但係你中間你唔要我，你係要俾錢我噶嘛。哦，OK，嗯 OK，明白。就係咁啦。所以呢個就係故事嘅來由啦。點解呢個助手咁後生嘅？20歲喎，20歲嘅啫喎。點解咁後生？我點知點解？佢係咪佢係咪去嗰間學校讀書㗎？我係未必。哦，OK。I don't know。呢個男嘅39歲添嘅。好後生嘅啫，呢個。係啊。嗯。呢個 head coach。OK。就係咁啦。有幾多仔女啊？有冇仔女啊？3個仔女啊。Oh my goodness。同佢而家嗰個老婆，而家個老婆又係白人，而家呢個靚妹都係白人。哦，OK。就係咁。咁有冇補充？有冇呢件新聞事上高有冇補充先？我睇下有咩問題，冇咩問題啦。佢做咗 coach 幾耐啊？37歲開始做。head coach。佢 head coach 呢個 job 係佢第一個 head coach job 咯。就做咗2年。你話 as a head coach，as a head coach。OK。係好 big deal 㗎嘛？但係佢係同呢間學校打咗工幾耐啊？佢開頭好似佢做咗 offensive coordinator 先㗎係嘛？好似 promote 佢嘅好似。佢係唔係做咗好耐嘅？佢係本身係唔係佢係 assistant coach 或者係 offensive line 嗰邊嘅 coach 嚟嘅。咁但係因為先頭嗰個 head coach 咧就俾人炒魷魚。咁所以佢就係 interim。佢係因為佢已經炒魷魚啊！邊個走嘅係咪啊？唔係炒魷魚，佢係俾佢叫做停咗佢啊！唔係你睇下，以我所係走嘅，但係你 OK，maybe I'm wrong， 我唔知啊，應該我唔知道係 100% 啦。總之佢就冇繼續做，咁所以佢就 interim 做，咁連贏3場嘅，好似係。係，所以就最尾就正式請佢。咁佢哋話，既然佢對呢個 team 已經認識啦，又有 recruiting 嘅 experience 啦，又贏 game 啦，咁你打波呢啲嘢都係最主要，都係想佢哋贏嘅啫。贏波啫，係啦。而且上一年第一年嘅 contract，上一年咧佢贏咗 Ohio State，咁係一件好嚴重嘅事。係啊，但係今年就輸咗俾 Ohio State，所以你話有冇呢個轉捩點有冇關係咧？我話絕對有關係嘅。所以佢先頭係啦，所以佢先頭就即係既然係咁，佢就 promote within 咁樣就，所以就名正言順咁將佢變成個 head coach 嘅，咁就做 head coach。之前嗰個 coach Jim Harbaugh 就係其實一個好 celebrated 嘅 head coach 嘅，因為佢 NFL 又成功過 ，college 又成功過嘅。但係佢去親邊度咧就點石成金，就由一隊好渣嘅隊變成一個好勁嘅隊。但係佢一走咗之後咧，佢之前嗰隊咧就變咗好渣嘅，不嬲都係佢嘅 reputation。Anyway， 其實anyway， 咁呢個就係新聞報導嗰個 section 啦。咁有冇其他補充？冇補充啦，記住收睇下一集啊！係留意下，唔知幾時出嘅18%。OK， 就呢一集。咁啊，下低留言，各位觀眾睇到呢度啦，咁啊記得下低留言同我哋分享下有啲咩知道你知我唔知嘅嘢啦。咁啊，大家睇開 sports 嘅嘢，但係咧可能對香港亞洲嘅觀眾聽落就有咩咁所謂咩一個 high school 咁是但啦，呢啲咁嘅嘢一定發生㗎啦，係咪先？咁啊，但係呢啲嘢喺呢啲咁嘅 blue blood program 啊，by the way，佢哋叫呢啲做 blue blood program 啊，即係好傳統嘅學校呢啲咁嘅，係一件好嚴重、好大件事嚟嘅，所以就即係講咗成個禮拜㗎啦。咁啊，咁你咁樣講，即係美國好保守啦，外國有少冇咁保守啦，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咁啊，呢啲18%先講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咁側邊咯，我哋下次再見，拜拜。